我想多謝我屋企人，可唔可以大家俾掌聲佢哋？當初我睡到的海裡茶樓呀，當初我睡到的海裡茶樓，學識點溝通，抗拒做一頭猛牛，收銀太囂，只會俾人尋仇，左手拿支咪跟手右手有蠔油，開工諗點殺出海蓮茶樓，收工諗點殺出海蓮茶樓，真心感恩但不能停留，專心咁諗嘅仔殺出海蓮茶樓，養大我背後有海蓮茶樓，兼職歌手開始每晚少咗蒲頭，爆太囂上網俾人尋仇，左手拿支咪跟手右手有紅油，講起出身記得海蓮茶樓，一生深刻記得海蓮茶樓，世事會變但佢哋會照舊 back up 我一世嘅海蓮茶樓。阿叔嗌靚仔落燈，講識嘅因為我後生，有一開鋪食到人哋轉加十蚊，係咪登山你都唔肯登，但係講出口要轉個靚彎。